我叫阿堅，我本來係一個滿懷志向嘅年青人，我有理想，我有抱負，但係為咗愛情，我甘願躺平。我覺得喜劇咧係一切所有嘢壓縮到極致嘅爆炸。尷尬壓縮到極致啦，荒謬壓縮到極致啦，認真壓縮到極致啦。爆炸咧唔係一點，係感染晒所有觀眾。對於我嚟講咧，躺平我真係唔好掂嘅。我平時自己坐喺屋企啊，有10分鐘得閒咧，我覺得應該要揾啲嘢做下。我平時喺屋企咧，我會練 saxophone 啦，學英文啦，練歌劇啦，所以咧。我真係冇辦法躺平。如果躺平，但係俾500萬你得唔得？得喎，因為咁我個躺平就唔係躺平啦，我躺平有價值㗎啦。而家嘅躺平係要有自我價值㗎嘛，但係我自我價值咧好貴嘅。